喺蓮塘除咗行街市之外咧，大家知唔知原來搭10分鐘地鐵咧就間好大間嘅伊昂超市啊，仲要佔地2層添啊！喺同一個站入邊咧，仲有間7仙嘅超市添啊！一個站咧有2間超市可以行啊，2間都有好多唔同嘅熟食賣添啊！想知點樣去咧就睇落去啦。2間超市咧係位於泰安站嘅，咁由蓮塘口岸站過去咧就搭10分鐘嘅地鐵。如果大家喺黃貝嶺買完餸咧係唔使轉車嘅，搭2個站就已經到泰安站噶啦。到咗泰安站咧，我哋由 C 出口行出去，行8分鐘就會到噶啦。咁首先咧就要上扶手電梯啦，咁一路直行。咁留意呢個位咧係冇嘢遮嘅，所以可能有啲曬咁樣咯。直行完咧就過馬路，因為條路有啲曬啊，咁我哋就過咗去對面咧，咁呢邊就冇咁曬。如果過咗對面咧，記得要過翻條馬路過去啊，咁就見到沿路咧都有樹蔭嘅呢度。沿住樹蔭一路直行咧，你就會見到伊昂個牌噶啦。其實佢都係位於商場喜匯城嘅入邊嘅。咁呢間伊昂咧整整有2層嘅，咁環境咧好闊落。咁我哋咧就由1樓嘅生活用品區同埋食品區開始逛啦。一嚟就見到呢個卡通餐具嘅專區啊，有呢個蠟筆小新啦、Kuromi 都有 Toy Story 啦、3眼仔，仲有唔同嘅餐具啊、煲餐咁樣嘅，都好大喺度。咁我哋咧就行過去超市呢邊啦，咁佢哋就有生嘅雞賣啦、臘腸臘肉嘅專櫃。飲品方面咧，我見到有呢個喜茶玉露清末啊，叫做咁，仲有其他唔同嘅茶飲啦，仲有呢隻包裝都幾靚嘅小罐茶東方美人。俾我喺冰櫃咧見到呢個泰爾嘅酸菜魚急凍嘅，咁就可以喺屋企咧隨時都可以食到喎。咁佢515 gram， 價錢咧係33.9。行到去呢邊雪櫃咧，見到你客家老豆腐花咧好抵食喎，10蚊有4杯，平均2個半1杯啫喎。行到去熟食區啦，咁有各種各樣嘅涼拌啦，呢啲豆乾啦、鴨肝啊、豆皮啊、木耳啊都有嘅，仲有啲豬耳仔，價錢都係幾蚊至10幾蚊啫，好平嘅。咁另外仲有大家最愛嘅燒味區啊！好似有呢啲切好晒嘅燒鴨啦，都係10零蚊一份。如果想食片皮鴨呢，佢仲有10蚊一份嗰啲餅皮同埋啲醬汁喎。咁大家買翻去就可以食片皮鴨啦。咁仲有呢啲雞啦，撕好晒嘅或者斬件嘅都有，都係10幾蚊啫喎。呢度咧有5、6蚊嘅豬肝都有，仲有啲鴨胸啦、豬耳仔啊、海帶啊，仲有呢個5蚊嘅鴨肝。中意肋骨嘅朋友呢度9蚊就9個幾嘅鴨翼啊，仲有啲10幾蚊嘅飯盒啦，好豐富喎都。9個9嘅奧爾良雞髀，仲有呢個呢係寫話黑松露嘅雞髀喎，12個9就好大隻喎。唔同味嘅大隻雞髀啊，全部都係12個9。奧爾良烤雞23個9，又係啲鹽焗雞啦，18個9一盒，買返去加料都好喎。喺呢邊呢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炸物喎。呢度一份嘅椒鹽蝦都係11個3咋，份量都好多喎。仲有呢個炸蟹仔啦，呢個係日式牛肉餅啊，3蚊塊咋。仲有啲炸南瓜啊、炸牛餅。呢邊呢仲有好多唔同嘅便當啊，有炒麵啊、飯啊，都係11個幾。仲有呢個大阪燒啊，價錢係15個幾啫喎。
有呢個日式章魚燒啦，12.9，旁邊仲有呢個台灣腸喎，10蚊有2條啦。呢盒係炸雙皮奶啊，6.9就有4條啊。呢邊呢仲有南瓜餅啦，6蚊有3件啊。隔離黑色呢個係叫糍粑，下邊呢仲有好多唔同嘅包點啊、糕點都有嘅，都係幾蚊一個，好平啊。仲有油炸鬼啦，5蚊有2條啦已經。呢個係3蚊嘅五香餅。隔離呢個呢叫千層餅，3蚊一大嚿。呢個係雞蛋餅啊，2個半一件。呢邊仲有好多唔同嘅涼拌啦，可以叫職員呢即場幫你夾嘅。AEON呢好多時呢，差唔多夜晚呢，佢都已經做特價，呢啲粥呢4蚊。啲炒麵啊都係11.9，有埋隻蛋喎。隔離炒腸粉呢6.3啫。有粽啦，仲有啲糯米卷啊，呢2條應該係薯仔卷5個幾，有餃子啊，啲糕點都係好平，5蚊已經有幾件，有糯米雞啦，6個半啫喎，又係糯米卷啦，啲粽呢都係6.9啫，呢都係餃子嚟，11.9。呢邊仲有啲糖水啊、飲品，芝麻糊7.9一樽，杏仁霜啊都係6.9一支，呢支係粟米紅蘿蔔汁啊。呢邊仲有啲一份份嘅涼皮，咁佢另外呢有兜汁嘅，咁返去呢可以自己慢慢撈。咁呢啲呢就係撈好咗嘅，6.2一兜。但係因為而家天氣熱啊，大家買返去都要小心，好好保存，如果唔係咧就好易會縮嘅。呢邊仲有煎豆腐啦、小丸子，有壽司區啦，但係我諗大家都唔會買㗎啦，純粹影俾大家睇有啲咩款，價錢幾多咁樣啫。仲有啲手作飯團啦。有3角飯團啊，10蚊2個啫喎，好抵食，貴返5蚊個啫。有啲呢係特價添啊，4.4，呢個係鰻魚。咁之後呢，我哋會嚟睇下呢，我知好多人都會好鍾意買嘅糕點啊、包點、甜品類嘅。哇！你睇呢個黑金葡撻，但係咁黑嘅，佢燒到好燶啊！但係價錢都唔貴喎，10蚊已經有2個，9.92件。咁呢個呢係正常嘅葡撻，11.9有4個。仲有老婆餅啦，雞仔餅都有喎，13.9一盒。另外雪櫃呢有個榴蓮嘅泡芙喎，成個嘅榴蓮千層蛋糕45.9，仲有呢啲瑞士卷，2個裝嘅香檸芝士撻，仲有其他味嘅茉莉都有喎。呢個係芒果蜜瓜爆珠蛋糕喎，19.1，做緊特價。呢盒係青提味嘅羅馬山乳麵包啊，全部都係 cream 喎，唔知好唔好食呢？呢邊呢就有啲沙律啦，15.9一大盒啦，呢個都係做緊特價。另外仲有啲涼拌嘅小食啦。嚟到生果區啦，呢個黃桃4.14.9，呢邊有水蜜桃啦，21.9 4個。呢度有唔同嘅泡菜啦，一啱都係10蚊罐啫喎，一包包呢啲仲平啲8.7。呢邊仲有好多唔同嘅葉菜啦。呢罐係羽衣甘藍都有喎，仲有啲醃嘅蒜頭啦，呢隻中家虎嘅泡菜喎，10蚊包啫喎。
呢邊呢仲有啲雪嘅意大利粉啦，一盒盒嘅都有嘅。呢邊有拉麵，呢一隻係叫伊都拉麵啊，9個9兩個。佢自己牌子出嘅刀削麵啦、蕎麥麵都係5個9、6個9啫喎。呢邊呢有拉麵雪兒，唔知係咪以前好 hit 嗰隻拉麵雪呢？呢個30蚊有3盒，以前食過呢都幾好食嘅。一大包嘅冷麵啊，5蚊咋。呢度仲有呢一盒盒急凍嘅湯啊，19個9。呢個大盒嘅39個9。呢盒呢五指毛肚茯苓烏雞湯都係39個9。胡椒豬肚湯。呢個呢鹹蛋黃芝士牛盒，好似幾得意。呢包應該係炸雞粒嚟嘅。下邊仲有啲急凍嘅嘢啦，急凍嘅芋頭。呢個係雞翅薯條。呢啲都係雞翼，但係大家買嘅時候呢，留意睇下佢係咪生嘅喎，生嘅就唔俾入境啦。仲有謝霆鋒出嘅風味酥皮餡餅啦，14個9一包。呢啲係一口酥雲吞脆皮餃，都係10蚊零9。一包包自家製嘅手抓餅，9個9都有，至到14個幾。有香蕉飛餅、榴蓮飛餅喎。喺隔離呢，有呢啲芝士牛肉卷10蚊零9毫，仲有好多唔同嘅披薩啦。佢自家品牌嘅披薩21個幾。隔離呢度呢，有喇沙海鮮麵喎，19個9一盒。上面有好多唔同嘅意粉啦。呢個喇沙海鮮麵呢，睇落好似都幾大盒，好似都有幾多料。呢邊呢有啲一包包急凍嘅牛角包啊，菠蘿包都有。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個抹茶車輪餅咁，黃金菠蘿包啦。呢個係安格斯牛肉漢堡啊，17個9。呢個 bagel 啊，2蚊啫喎。咁我哋呢行完超市呢，就睇下第2層買啲咩先。咁佢呢主要係買啲兒童嘅衫啦，仲有買啲玩具產品，成人嘅服裝都有嘅。咁又有唔同嘅 T 恤啦。行完AEON呢，我哋就帶大家睇下另一間超市七鮮。咁但係呢間超市呢，其實喺AEON行過嚟呢，其實都要成差唔多4個字嘅時間。咁所以其實我又唔太建議行埋呢間嘅。不過一場嚟到呢，都影埋俾大家睇下呢間有啲咩買先。咁佢呢，又係買啲包啦，啲包都幾吸引喎，15個9一大盒。迷你豬柳包啦。呢個係芝士鹼水腸仔包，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包啦。合桃酥都有。隔離呢度呢就有甜品區，有啲瑞士卷啦，迷你嘅瑞士卷都有喎，唔同味嘅。大件嘅瑞士卷。呢個係腸仔包啦，19個9有6個。呢個係無水雞蛋糕，好多唔同嘅蛋糕啦。呢一邊呢就有抹茶鹹奶油雙拼泡芙，有6個。呢啲呢係迷你嘅泡芙仔，都係10幾蚊啫。咁有葡撻啦，14個9 4個。咁七鮮呢，其實佢自己呢都有出好多唔同嘅麵啊，唔同嘅嘢食嘅。咁呢個呢叫南寧老友粉哦，13個9。呢盒係5珍菌湯素麵，12個9。呢間超市呢有好多唔同嘅粉麵賣喎。都係10幾蚊啫，呢個係肥腸粉。
好多好特別嘅麵啦，有燒焦牛肉拌麵，呢邊呢有海南嘅糟粕醋酸辣粉喎，花溪牛肉粉都有。咁呢佢仲有得坐嘅，咁大家買咗啲熟食呢都可以坐喺度食嘅。咁呢度呢仲有片皮鴨啦，有成隻嘅燒雞，呢個燒肉都係18個幾啫。有好多唔同嘅熟食啦，焦魚頭都有喎，有唔同嘅滷肉啦，燒鰻魚，仲有啲即烤嘅串燒啦，有魷魚串、香腸，呢個蒸嘅嘢食，有啲包仔啦，小龍蝦。成盤嘅蒸魚啦，同埋蒸蜆、蒸蝦，嚟到雪櫃呢邊呢，都有好多唔同急凍嘅包類啊，芝士卷，呢個黑豬肉小籠包，呢邊就有生肉包啊、叉燒包、奶黃包、手抓餅。蝦仁海鮮餅都有喎，仲有啲糍粑啦、韭菜盒子、羊肉燒賣，好多包啊，全部都係包點。呢邊有急凍大閘蟹啦，仲有醃篤鮮，仲有啲串燒，一盒盒嘅佛跳牆都有喎。有港式花膠雞啦、椰子雞、羊雜湯啦，都幾大盒，但係呢可能係生嘅，所以大家要留意返，可能唔俾入境㗎喇。呢啲無血旺一大盒，全部都係佢七仙自己出嘅。咁呢個韓國部隊鍋都有喎，鹽酥雞啦，呢個係清湯牛肉鍋，都幾特別。呢度呢又係有啲一盒盒嘅即飲嘅湯啦，整返熱佢就可以㗎喇。9個9一碗。雞湯獅子頭9個9。呢邊就有啲醬牛肉啦，臘腸貢菜綠蓉菇，仲有啲冷吃雙拼，呢個豬蹄同埋豬耳。呢邊仲有好多啲燒肉啊、燒鴨啦，唔同嘅熟食，手撕雞啦，仲有啲飯盒都係10幾蚊一盒。呢邊呢有好多唔同一包包嘅雞嘅熟咗㗎喇，咁就可以拎返香港，返去整返熱就食得。呢個係窯雞、鹽焗雞啦，呢個白切雞，有好多款唔同嘅雞喎，真係。全部都係20幾、30幾、40幾蚊，五指毛肚雞都有，我就買咗一包返去，但係我覺得麻麻地啫，唔係太好食。咁又有即場嘅壽司雞啦，有唔同嘅麵，葱油拌麵、冷麵、小鍋米線、雞肉螺旋意粉。呢個意粉好抵喎，17個9有2包。黑松露牛肉意粉，呢度呢仲有好多唔同嘅啤酒啊，西瓜味嘅啤酒啦，呢個係櫻花龍井啤酒，呢個係玫瑰加梅味嘅啤酒，仲有呢個呢係巴樂，都係6個9、4個幾、6個幾。
最後呢，3個區有榴蓮啦，30幾蚊。呢邊有西瓜。嚟到最後總結啦，我都幾值得推介大家嚟呢間 AEON 嘅，因為佢真係好大咧，有2層，同埋佢買嘅熟食啊，買嘅嘢呢都有好多，同埋價錢呢都好平，仲要連堂過嚟呢都係搭10分鐘嘅地鐵車程就已經到咯，所以都好推介大家嚟嘅。至於另一間七鮮呢，雖然話喺同一個地鐵站，但係呢行過嚟都要成20分鐘。同埋呢，佢入邊都比較細啊，唔算話好大。雖然佢賣嘅嘢都幾特別，但係呢，其實佢近福民站呢，其實都有一間嘅，所以我覺得大家就唔使去呢間咁遠啦，喺福民站嗰度買都已經 OK 噶啦。中意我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小正大路。